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小溫啦。今日咧，小溫帶嚟到中山五路咧，睇一個東區依家11000起呢個價錢喎，就可以喺呢度買樓啦。呢個樓盤咧，周邊嘅配套咧真係好成熟啊！樓下咧都有南方園啊，仲有全部係食嗰啲街市啊，而且咧仲有茶餐廳啊、下午茶餐廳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晒喎。仲有咧。呢個樓盤對面咧，仲有個富源中央廣場。呢個富源中央廣場咧，全部係食啊、玩啊、行街呢啲嘅。仲有周邊咧，仲有個華人萬家呢個超市啦。呢個超市咧，其實喺同香港嗰個惠康啊呢啲差唔多，百佳啊呢啲差唔多嘅。咁遠啲咧，都可以到我哋嘅天日 Coco City 啦、富日城啦。仲有我哋嘅盛景上風啦、萬象匯商圈啦，所以咪呢邊都係好方便嘅。如果係想坐車返香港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坐下喺盛景上風咧坐永東巴士，喺我哋嘅 Coco City 咧坐永利巴士噶啦。咁如果係想到深圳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坐18蚊巴士喺博覽中心上車，之後咧就大概1個鐘咁到前海灣。如果係想到深圳灣咧，都可以轉地鐵到深圳灣嘅，呢啲都係好方便。如果係想到福田咧，都可以坐28蚊巴士啦。所以咪周邊去邊度咧都係好方便嘅。仲有我哋樓盤對面咧就係有一個紫馬嶺啦。紫馬嶺咧都有兒童樂園啦，仲有游泳館啦，仲有我哋嘅露營室、跑步啊呢啲都係。配套咧都係有晒噶啦，所以咪喺呢邊咧可玩性咧真係好高嘅。咁我哋依家講翻我哋呢個樓盤啦，呢個樓盤咧依家買緊嘅咧係我哋嘅3棟同埋5棟啦。3棟5棟咧依家買緊嘅單位咧係119平同埋143平嘅。咁我哋依家仲有8棟咧都買緊係102平，仲有119平呢個單位嘅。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Hello， 咁我哋依家嚟到咗3棟嘅25樓呢個洋板間啦。我哋3棟咧就係2梯2伙嘅，所以咪呢個隱私性咧係非常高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119方嘅3房2廳2個衛生間呢個戶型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呢個戶型咧，其實係鬼動過嘅。咁交樓標準咧就係冇批交樓啦。我哋11000呢個價錢咧，真係性價比好高啊！不過呢個格局咧，開發商咧係已經經過咗改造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落嚟咧，就係我哋嘅飯廳、客廳，仲有我哋嘅陽台啦。哇！睇到呢個景觀，其實真係好舒服啊！呢邊可以睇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嘅紫馬嶺啦，仲有我哋嘅博覽中心，仲有更遠嘅咧，就係我哋嘅五桂山龍脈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個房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，其實呢個距離咧係好闊嘅，包括你放一個70寸嘅都唔會覺得好壓迫嗰啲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飯廳啦。飯廳咧就係擺咗一個6人台嘅餐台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改成做一個焗爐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就係做咗同4代住宅一樣嘅，咁做咗開放式啦。如果係唔想做開放式嘅咧，都可以把呢個門咧拉翻咧，嗰邊嗰個門咧拉翻起身咧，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封閉式噶啦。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幾實用嘅，喺呢度洗嘢啦，喺呢度切嘢，喺呢度煮嘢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北邊呢個陽台。北邊呢個陽台咧，開發商咧係已經改咗噶啦，做咗一個封閉式嘅。如果係交樓咧，就唔係呢啲封閉式噶啦。咁交樓嗰陣咧，就係呢度咧就係可以擺洗衣機啊，呢上邊呢度都可以做個晾衣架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仲做到一個洗手盆啦，到時候睇住自己啲需求去設計咁樣咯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。休息區呢度咧，我哋過嚟咧就係一個3層式嘅公共廁所啦。喺呢度咧就係洗手盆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廁所。
仲有淋浴房啦。咁呢個淋浴房咧，其實係119方咧係窄咗少少嘅。咁呢度咧都可以擺下啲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幾實用咯。呢啲做到3層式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第一個房啦。第一個房咧就係朝向咧都係同陽台一樣嘅，係朝住東南向。咁呢個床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啊，都幾實用嘅。因為呢度咧都係擺個衣櫃啊，呢啲都係 OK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第二個房啦。咁我哋第二個房咧睇出去嗰個景觀咧，就係睇住隔離嗰個智靚國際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飄窗啦，仲有呢度咧做咗一個上下床噶啦。但係如果係冇小朋友咧，都可以做成一個1.5米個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呢一嚿嘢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個衣櫃啦。到時候交樓咧呢嚿嘢咧係冇嘅啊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主人房啦。就係落嚟咧，就係呢個衣櫃啦，就係啱啱我哋嗰個兒童房挪用咗呢個空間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其實係幾大嘅，景觀咧又特別靚嘅。咁我哋睇下廁所啦，呢個廁所咧就係好大啦，主人房廁所比啱啱嗰個公廁咧係大咗好多嘅。呢啲都係做咗一個飄窗嚟擺下嘢啦，可以把呢個空間咧利用翻起身噶啦。咁其實呢啲都係舒服好多嘅，比起公廁嗰度。咁佢開發商咧擺呢個床咧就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床嘅，而且咧喺床上咧都可以睇到呢個景觀咧係非常靚嘅，都可以睇到紫馬嶺啊，都可以睇到博覽中心啊、中山嗰啲龍脈啊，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呢度咧景觀咧係做得非常靚啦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隔離呢個一大啲嘅樣板間142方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5棟嘅23樓啦。呢度咧都係同啱啱我哋3棟咁樣係2梯2伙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就係143方嘅4房2廳2個衛生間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嚟到呢度咧就係一個收納櫃啦，都可以做下鞋櫃啊，或者收下啲雜物啊，都係 OK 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茶室啦。呢個茶室咧其實可以軌動嗰個空間咧係非常大嘅，都可以做成一個書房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客廳咧唔夠大咧，想做成一個橫廳咧，都可以把呢度打咗之後做過嚟嘅，就係一個橫廳啦。所以咪呢個戶型咧，可以軌動性真係好大啊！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坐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對面咧擺一個100寸啊、80寸呢個電視啊，其實都係非常唔錯嘅。而且呢度嗰個景觀咧係非常靚啊！呢個景觀咧係冇遮擋嘅。呢個陽台咧都有成20個平方咁大喎。如果係你唔想封咗嗰個房咧，呢度咧都可以把呢個陽台咧封咗佢，做成一個封閉式陽台啦。所以咪咁樣打出嚟咧就好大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我哋入邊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咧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啦，佢做到好實用啊。可以睇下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冰箱位啦。呢度咧就做咗一個焗爐啦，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6人餐台啦。呢邊咧就係其實咧呢度咧係一個陽台嚟嘅，開發商咧係已經改咗做一個廚房。呢度咧哇可用性真係好大啊！呢度可以擺下嘢啊、洗下嘢啊、切嘢之後喺呢度煮嘢都係 OK 嘅。其實呢個用到都幾實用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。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房啦。呢個房咧都係做咗3面落地嘅，仲可以做埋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咁呢邊睇出嗰個景觀咧都係東南朝向嘅，都係唔錯嘅一個景觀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呢個公廁啦。呢個公廁咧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呢邊咧都可以擺下啲沐浴露啊、洗髮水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
呢個143方做到咁樣，其實係細咗啲嘅。咁我哋隔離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兒童房啦。呢個兒童房咧係細咗啲噶啦，你可以做成一個書房啊，或者睇下需唔需要用到住人咯。如果唔需要住人咧，呢度咧都可以做成一個衣帽間啊，連住隔離嗰個主人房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全部係做到呢啲咧都係做到衣櫃嘅。呢一排咧都係做晒衣櫃，所以咪呢啲可用性真係好大咯。咁呢個143方呢個主人房咧係做得有啲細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廁所咧就做得有啲同酒店啊咁樣去設計噶啦。我睇下呢度咧都係做到玻璃啊咁樣嘅。呢度交樓咧咁就唔係玻璃噶啦，都係牆嚟嘅。呢度窄係窄咗啲喎，143方。不過咧，呢度咧開發商咧係擺咗1.8米嗰個床嘅，仲擺埋2個衣櫃啊，其實都夠晒用嘅143方。但係咧呢度睇出去個景觀咧就非常靚啦，呢度睇出去係好舒服嘅。咁143方咧呢個主人房咧確實係做得有啲細氣啦。咁我哋如果係喺東區呢啲位置咧，你想揾呢個價錢嘅咧，真係冇喎。依家目前咧，真係11000蚊都可以買到東區核心位置啦，而且周邊啲配套咧真係好成熟啊。如果係呢套咧，依家買緊咧係158萬左右，首期咧係23到24萬啫。但係咧，佢最大一個賣點咧係呢度個位置同埋呢個不可複製嘅景觀啦。如果係有興趣睇樓嘅咧，都可以不妨咧聯繫我過嚟實地睇下樓啦。咁今期咧就到呢度啦。